又講翻體育啦，唔好講啲同性戀議題，有陣時可能太過沉重，亦都咧對於一啲人嚟講係相當之大刺激嘅嚇。咁或者我哋唔好講同性戀嘅嘢，我哋講西甲咯嚇，或者唔係西甲添，係西超杯添。咁啱啱咧就巴塞咧打贏咗皇家馬德里啊，攞西超杯啊！咁係咪意味着也馬整體嘅表面係好過麥巴比咧？咁係咪意味着即係如果西班牙國家隊同法國國家隊打咧，以1分鐘咧，西班牙國家隊會贏法國隊咧？即係都有啲咁嘅聯想，即係你而家會可能會睇下你巴塞或者皇馬波衫，但係巴塞同皇馬咧喺歐聯嗰邊咧成績咧都未係算係非常之，可能要到達咗淘汰賽階段你先至知道巴塞同皇馬有幾犀利喺歐聯嗰邊。咁同埋如果你真係買波衫嘅，可能如果啲人趁仲有貨咧，入亞仙奴添，就唔買西班牙嘅呢啲聯賽球隊。OK。